中山三鄉繁華地段嘅雙拼別墅，我哋呢套係一個單邊位嘅前花園，超級大嘅，光呢個佔地已經去到196方噶啦，側邊花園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入到嚟呢，呢個位置有個玄關啦，我哋一個超級大開間呢個大廳嚟嘅，側邊仲做一個飲茶嘅地方。睇下呢個餐客廳連貫非常之大，已經做咗一個無主燈嘅天花、風管機呢啲安排上噶啦，一個 U 字形嘅廚房非常之大。咁我哋一樓呢，仲有一個長者房嘅，係方便老人跟住生活。呢度就係我哋2樓個主人套間啦，呢個空間足夠大嘅，一個大嘅落地窗，同埋我哋成排嘅大衣櫃做好咗噶啦。入邊就係我哋全新一個衛生間嚟嘅。2樓一共咧3間都係套間嚟嘅，咁呢間咧可以俾我哋嘅少爺住，咁入邊嘅空間都係夠大嘅。咁入邊嗰間咧都係一間套間嚟嘅，空間仲係 OK 嘅。呢套別墅位置係非常之靚嘅，喺我哋三鄉中心位置雅居樂酒店附近嘅，周邊嘅食肆行街非常方便，美容美甲都已經齊全嘅。咁我哋呢度呢係2層嘅一個雙拼別墅嚟嘅，啱好一個單邊位，而且呢個門口係一個對住大街巷嘅獨門獨戶啊。咁我哋一共係2層嘅設計，一共係4房3個套間噶啦，係非常之適合一個剛需同埋改善嘅家庭嘅。咁目前嘅話，佢而家呢就係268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關注呢啲中心地段、想位置靚嘅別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一套。